Hello，大家好，係啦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下係咩咧？就係採收嘅車厘茄，係啦，咁啊其中一棵個車厘茄咧就率先咧有得採收咯喎，係啦，咁啊我就採收咗佢先，咁就嗱，咁啊順便同大家再分享下之前種嗰個盆蓋種嗰個車厘茄嗰個情況啦，咁樣首先嗱，俾大家望一望嗰個盆蓋種車厘茄嗰個情況先。OK，好，跟我嚟。好啦，嗱呢個就係嗰個盆蓋種車厘茄嘅情況啦。嗱咁啊，好旺盛，係啦，就好犀利嘅。嗱咁啊，呢個俾個底部嗰度啦，嗱都係呢個盆仔嘅啫。咁啊種，咁就個盆仔唔係好大嘅啫喎。咁樣啊，咁啊，我俾個比例俾大家望望究竟幾大啊？咁樣。好啦，嗱嗰把鉸剪咁大嘅啫，仲細過嗰把鉸剪嘅，呢啲係普通嘅鉸剪嚟，普通嘅鉸剪嚟嘅咁樣。OK，嗱咁啊，再望一望嗰個情況啊，嗱好多嗰啲番茄喎，真係俾我估中咗啦。嗱，佢求生意志咁強，咁啊肯定係個果實應該都有翻咁上下㗎啦。咁樣嗱，我數數佢有幾多束先。嗱，佢呢個又有一束啦，如果完整有果嘅兩束啦。三束啦，四束啦，係啦，咁啊嗱，五束啦，係，好啦嗱，遠處呢度有六啦、七啦、八啦咁樣，好啦，咁啊開花嗰啲咧都有好多嘅喎，嗱，俾大家望望，好多開咗花嘅，遠處呢個又係啦，已經開咗花㗎啦，咁樣開咗花即係有果啦，呢啲又開咗花㗎啦。咁呢個都係開咗花啦，咁啊加埋我估計咧都差唔多咧，就有廿寸啦，叫做有廿寸咁多噶啦，咁樣係啦，咁樣嗱，咁啊今日咧就最主要採收咧就係之前較早前做嗰棵嘅，咁嗰棵咧係應該係另外嘅品種嚟㗎，嗱，俾大家望一望知啦，嗱就係呢度啦，俾大家望一望先嗱。咁呢個咧就嗱，你睇啲葉啦，嗰啲葉咧同嗰啲唔同嘅，嗱，大家好清楚啦，依家好清楚，啲葉唔同嘅，同埋佢咧就比較細棵啲嘅，佢係嗰啲另外呢幾棵嘅番茄嘅一半嘅啫，咁嗱，佢好細棵嘅，大家望到啦，大家望到啦，佢係一半到嘅啫，嗰個高度，但係佢已經係有成熟嘅果實咯喎，嗱，咁啊橙色呢幾個啦，咁樣，咁啊依家有幾個嘅啫。好啦，咁幾個咧我都照收咗佢噶啦，應該睇下先。咁望落去咧應該有四個，係啊，就橙紅色嘅。咁啊，我要收咗佢先啦，因為呢度咧好多啲松鼠啦、雀仔啦咁樣。咁如果你俾佢聞到啲味咧，或者見到咧，佢就會嚟食咗佢噶啦。所以我都係要俾佢快步採收咗佢先咁樣。好啦，嗱就係呢四粒番茄仔啦，嗱咁啊要採收咗佢噶啦，嗱俾大家望一望呢棵先，雖然佢細棵啫喎，嗱呢邊就清楚啲啦，嗱睇幾多，好啦，再近啲睇啲葉，同埋呢個另外一棵嘅，因為近嘅睇得清楚啲啦，咁嗱啲葉咧呢棵咧零舍要大啲嘅，呢棵細啲嘅，同埋啲紋都唔同嘅咁樣，係啊，但係佢個果實咧就好多嘅，個收成好多嘅，一路陸續有噶啦咁樣。咁就係啦，咁啊大家近鏡再望一望呢邊先。好，咁啊今日多謝晒大家收睇呢條片啦，咁啊希望大家推介呢條片俾中意種嘢嘅人睇下啦，或者係俾中意食番茄人睇下啦咁樣。OK，好，多謝晒，拜拜。